清晰好多，比我預期好好多。Hello，張女士早晨啊！今日好早晨高興有呢個機會同你面對面嚟溝通啦。咁你覺得你依家做咗手術之後咧，睇啲字清唔清啊？睇手機呢啲啊？睇得好清啊！做手術之前咧，尤其是左眼咧，咁就因為我有深散光、下散光同近視，咁就睇嘢好蒙，就靠隻右眼嘅，不嬲都。咁我又唔中意戴眼鏡喎，咁所以就睇嘢都蒙地嘅。咁加上可能而家有白內障啦，仲加蒙啦。咁跟而家做咗手術之後，就真係尤其是左眼清晰好多，比我預期好好多。比如起碼睇嘢都會好平衡，唔會話咁辛苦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眼好隻眼唔好，好疲勞㗎睇嘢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咧，咁你做手術之前，你最擔心嘅問題係咩咧？最擔心係真係睇唔到嘢啦。咁因為咁，所以我就要求做咗左眼先，因為我左眼係最弱㗎嘛。而家就放心咯。好放心，即係覺得係揀啱咗啦。係啦，係啦，絕對係。咁你係點樣了解到我哋醫院嘅？仲要點解會揀我哋深圳普瑞醫院做手術？其實就係因為我兩位姑仔咁喺度做咗。做咗之後，佢覺得好好，就極力推介我。介紹你過嚟。係啦，咁我話佢又話免費檢查㗎嘛。係啊。咁我咪同我啲屋企人啊，咁咪過嚟檢查咯。檢查咗之後，咁我都係諗住係做㗎啦。咁同埋我兩位親友啊，大伯同大伯娘都喺度做咗㗎啦，已經。係啦。係咯，其實呢啲手術都係早做早享受嘅，因為係啦，我姑仔就係成日咁講啦。係啊，係因為你姑仔佢真係做咗體驗到做同唔做嘅區別係好大嘅分別嘅。係啊，反正好似白內障，我哋係隨住年齡嘅增長啊嘛，每個人都會有嘅。總之就係幾時都要做啦，不如早做早享受。係，我都係咁樣諗，所以就決定咗啦。係啦。仲有咁喺你手術過程中啦，一般都係好緊張噶啦。咁我哋手術過程中呢啲姑娘對你嘅照顧周唔周到啊？佢周到啊，咁佢都好細心啊，咁就平時又有量血壓啦，跟住又你監測其他嘅指標。監測係啦，咁同埋有時我要訂飯啊，咁佢都幫我哋做咯，咁樣 OK 啊。因為知道你哋可能用我哋國內啲 Apps 唔係幾熟悉啊嘛。係啊，因為要有電話號碼先訂到啊，我哋冇。係啊。係咧，我想請問一下你對我哋嘅劉院長有咩睇法啊？簡單評價一下，因為佢係你哋嘅主刀醫生啊嘛。我覺得佢好好啊，俾我有安全感啦。咁同埋佢又識講廣東話、白話啦。咁因為我普通話就唔識聽嘅。親和力都幾係啊。同埋我兩位姑仔都係揾院長做嘅，咁所以我都好有信心啦，都 OK 嘅。都有好有安全感俾到你哋。係啊，恭喜你以後有個清晰嘅世界。係啊，多謝。